OK， 大家好，咁我咧係 Pat Chan 啊嚇，咁我喺我身邊咧有一個我以前嘅學生咧，佢又翻咗嚟喎，佢有啲嘢咧想同我哋嘅師弟師妹咧分享一下，咁阿妹呢個時間交俾你啦。我係 Pat Chan 嘅學生啦，亦都係2014年嘅經濟科考生。咁我2014 DSE 就Econ 攞5星星。點解我嗰陣時會報阿 Fred 咧？就係開頭同學嘅口碑真係好好，咁我跟埋佢。然之後有好多嘢令到我想留低啦。首先就係阿 Fred 係一個好有耐心教嘅老師啦，有咩唔明嘅話，就算落堂佢都會教到你明為止啦。另外就係阿 Fred 教嘅一套考試技巧係好實際同埋好到位啦，會令到你知道寫咩嘢先至有分，點樣嘅邏輯先至係到位。仲有就係我覺得阿 Fred 係一個可以將你課本嘅知識去講到你會識得應用翻喺日常生活嗰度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對我而家喺港大讀經濟系嘅時候，仍然保持到對 Econ 熱情嘅一個原因。有一個咁成功嘅例子，都希望能夠說服到你咧點樣去揀一個好嘅經濟科補習老師。喺我哋嘅課堂見大家。